到上色啦。咁啊舊模咧嗰啲設計圖咧，永遠都係咁樣嘅，喺個框嗰度油鬼晒佢嘅，咁就其實係錯嘅。或者其實都有啲人可以係咁做嘅，不過就永遠有啲水口位咧就會冇顏色啊。你咁樣上色嘅話咧，你手油就油到，你噴就噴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咁就作參考啦，呢個可以咁樣到上色啦。咁其實一個模型咧，佢就除咗主體色，仲有好多細部分嘅顏色嘅。咁應該上邊樣先咧？咁其實最正路嚟講咧，就應該上咗主體嘅顏色先嘅。咁其他細部你可以做 marking 噴翻去啦，或者就咁有時咧太細個手油咧，其實個效果咧都唔會話好差嘅。咁而有啲嘅部分咧，我就係會除咗個主體之外咧，其實我就會噴咗先嘅。第一樣就係嚟裝甲嘅入邊嘅部分啦。嗱，其實咧呢啲咧，如果係最初學嘅話咧，如果唔理佢嘅話咧，咁個機械人咧就會好假好模型 feel 啦。咁我哋呢啲咧都能夠入邊先噴咗黑色，咁樣咧佢嗰個嘅完成度就會更加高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一啲嘅盔甲入邊嘅黑色或者深灰色之外咧，另外有一啲我都會先噴咗先嘅，尤其是呢一啲嘅舊模，因為咧新模咧就冇呢個問題嘅。通常啲新嘅模型咧，佢嗰啲噴射器咧就係另外有一粒黃色嘅，咁你另外油完，跟住咧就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但係舊模咧就冇咁多花臣嘅，咁我就會咧先喺呢一啲嘅噴射器嘅位置，咁樣咧就噴咗嗰隻顏色先啦，跟住就之前咧 marking 嘅教咗嘅技巧啦。就咧將嗰啲嘅 boot tab 塞落去，遮住咗咧嗰個嘅噴咗黃色嘅位置。咁另外就再噴翻啲主色，咁樣咧嗰個成個嘅效果咧就會比較圓滿啲啦。因為咧你噴晒主色入邊呢度咧，先要再做 marking 去整佢咧，其實都幾嘥功夫嘅，因為你成個主體都包好晒，留翻呢個位置嚟到去噴黃色或者油黃色咧都幾困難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咁今次咧就會詳細咧開泵，就每一件件噴俾大家睇啦。咁將1:1嘅油啦，即係一份嘅油加一份嘅 thinner 咧，放咗落去個杯度啦。咁樣咧點樣可以將嗰啲油同埋 thinner 徹底混合咧？其實咧有一樣嘅技巧就之前冇講嘅，就叫做谷槍，就咧嚟攞張紙巾啦，遮住佢嗰個嘅噴嘴。咁如果咧你係拉後噴嘅時候咧，咁樣咧佢嗰啲嘅氣咧就會出唔到去，咁嗰啲空氣出唔到去咧就會沿翻咧個杯嗰度出翻嚟嘅，咁嗰啲氣咧就會將嗰個嘅 thinner 同埋油咧混和噶啦。好，跟住咧就試噴一下啦。好，覺得一個稀釋度咧 OK 啦，咁就可以咧開始噴噶啦。咁先嚟咧就會將呢一啲嘅噴射器嘅內籠就咧噴咗陣白色先，如果唔係咧入邊咧就噴唔到啲鮮橙色、鮮黃色噶啦。咁我就呢一隻如果噴鮮橙、鮮黃咧，我就會用白色做底色嘅。咁啊見到咧做咗白色啦，咁點解我唔喺個框嗰度剪晒出嚟咧？一來就懶啦，二來咧其實佢嗰個水口處理咧就喺嗰個噴射器嘅外圍嗰度嘅。咁我處理咗入邊嗰啲嘅噴射器嘅橙色之後咧，跟住先至剪翻出嚟做外邊嘅嘅水口處理咧都可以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所以我就會唔剪出嚟啦。咁呢啲又係啦，要你憑你嘅經驗。好，接住就到黃色。咁其實我發覺咧拍片俾大家睇咧，其實大家可能學到少少技巧啦。咁對我都有好處嘅，因為咧拍片俾大家咧，咁我係咪都要咧將個牆啊執靚少少？咁其實咧我發覺咧，我近呢個月拍片咧，其實咧我個砌模型嘅台啊嗰啲位置啊啲物件咧都乾淨咗啊，齊整咗嘅。好，咁啊噴黃色啦。
貼住就到橙紅色，咁我就用透明橙溝咗少少紅嘅。咁呢個有個技巧咧，就盡量咧噴去個噴射器接近邊緣外圍嘅位置，將個出油量較細啲。好，咁啊見到個噴射器咧有一種漸變黃變橙嘅效果啦。